大筋啦，呢個第一撳你呢度一，哇痛喎，痛啊！呢度一，呢個痛啊！呢度痛，呢個二，呢個痛啊！呢個痛，呢個二，呢個三，呢個痛啊！呢個三，呢個四，所以你嘅問題咧，呢度一二全部呢度棘晒咗，所以棘晒咗。咁第二咧就係睇一個剪頭髮個頸，呢度轉過嚟，有少少實咗啦，再轉去右邊咧，又係緊緊實咗啦。第三咧，呢個頭咁樣上咧，又係棘住咗啦，痛啦，好唔舒服啦，好唔舒服啊！睇個眼係望到嗰個窗簾布一，再高啲都唔得。再轉左邊咧，又係棘住咗；轉右邊呢邊又係棘住咗。好啦，陣間就舒服晒。好啦，睇下你隻手啊，呢隻手咧上冇問題咗，你係左手緊要咯。嗱，呢個掂落去咧，可以掂到我死人頭；而咧可以掂到我隻死人手。第三咧可以收到嚟呢邊。開上落冇問題。第四平線一條嚟到呢邊定位喺度，呢個咧好輕鬆可以掂到我條褲，掂到我細，喂掂到我個肚腩，再掂到我下巴，再呢個反手反過嚟呢邊都冇問題。所以呢個叫係原裝嘅位，就係呢個手咧整到你好辛苦喎。嗱，睇個手上到邊度痛，你邊個知啊？呢度上到嚟呢度開始痛咗啦。呢個邊皮咁樣上嚟到呢度。呢度都開始痛啦，有甩臼咗，啱啱我啦，少少走咗啫。第三咧，收到你呢度都開始唔舒服咗啦。最其實呢個最重要啊，呢個平線一條，我擠個定位啊，呢個轉向嚇，唔得，呢個唔得，唔得啊？到呢話，我唔信，得呢個得啊，咁樣得啊，或者唔得？咁樣得啊，咁樣得，咁咪得啊，哦又得又唔得，好陣間就乜都得。再呢度反手，呢度棘住晒，好啦，你嘅呢個成個牙位走咗，整到你呢條粒呢粒牙。啱啱咧就係呢個 lifetime warranty 嘅位置啦，好啦，陣間舒服啦，陣間就乜都得，信我冇？信者得救，唔信我唔要嚟啦，真係冇啊！好多人信都唔嚟㗎，係咩？係啊，佢哋隔開成6-7年咧正嚟，但係我問佢識咗我幾耐？我識咗你7年幾8年，但係整傷咧去晒4圍都睇咧，你都唔可以過嚟先，到最尾先過嚟。不過你瘦咗多少？唔瘦少，我瘦咗好多咯！你話我瘦咗，呢個靚仔添嘛咁樣，揾第二春嘛。有介紹冇？唔使介紹啊！你一 call 你一 call 又一 call 就有話好 call 幾條過嚟先。好，哎呀好，係好，俾個老婆聽到死啦！好啦，放鬆啊！好，約咗翻你個印度頸先。啊，落。上分散落我隻手啊！嚟呢邊，嗱就呢條筋識咗，搞掂咗啦。跟住唔係印度頸執翻靚嘅先，哇！呢條筋咯開咗啦，搞掂。嗱，依家呢個筋咧吉咗咧，所有位置都啱晒咗啦。就係呢條筋啊，佢戚到你啊，有一個孖住咗，所以一撳翻去你睇下，一，冇痛咗，2，冇痛咗。3，冇咗，4，大力撳啊！咦，舒服咗好多喎！呢個舒服咗啦，唔係淨係嘅頸啊，連你嘅手都好咗噶啦，真係好晒噶啦！好，你睇呢隻手啊，一上地輕鬆，可以掂到我隻我頭啦，呢個地輕鬆，邊皮啊掂到我隻手啦，咁樣啦。頭先第3咧，呢度抽過嚟又得，上落又得。頭先你講哎呀唔得啊，頭先啊唔得又得又唔得又得，哎呀！依家咧就乜都得嗱，一平線一條定位呢度。頭先就乜都唔得，依家咧就掂我條褲又得，再掂埋我肚腩又得，再犀利啲掂埋我下巴又得。咦，冇嘢棘咗喎！啊，呢啲叫 lifetime warranty。有關係啊，所以有㗎。頭咧，再呢個板手。冇咗咁實嘅咩？勁咧！我係專科整雪櫃，唔係你係精科整雪櫃，我係專科整骨。嗱，咁咪舒服晒，好，成身可以執到靚靚嘅，最緊要係你嘅腰骨全部舊傷我整傷咗。哎呀，等你明年過個靚年新年健康個年先，咩都假。放鬆啊，Mr. Ng。哎呀，睇到我卜卜，開翻晒啲神經線位先。話做工做到都幾勤力喎，做到傷神係咯，呢啲係真係工作翻嚟嘅。幾多歲肉？60，睇唔出喎，骨喎，啲肌肉實喎。老咯，
唔會啦。啱咗，最忌死隻手一卜一卜，成個走晒位。啱晒。好，執翻你兩個肩膊位。最其實呢隻一笨傷咗，而家幫佢托翻入去先啦。啱，所以你兩個啱，你睇兩隻手，呢度一上，幾輕鬆；呢度一上，幾輕鬆。咁呢兩隻手轉你後邊。掂落我腰，冇唔同咗，可以掂到呢度到呢度都得。鬆晒咗，再反過嚟呢度都鬆晒咗。再執翻靚少少。嗱，頭先喺呢個最痛嘅位咯。嗱，一撳落去，傷到咩啊？個價位就係我哋個價位係咁樣嘅，你跌咗落下低，好鬼唔舒服㗎。有時一個動作唔啱，哇棘住咗，哎呀唔得，我揾個動作嚟勾翻嚟，一係推翻正嘅。甩臼啊！我係叫少少甩臼。咁啊，你個銀帶同埋一條筋都有整傷埋咗啊。啱，好企沙陣啊，好企字啊，企字唔使，幫你執翻你嘅腰骨，因為你腰骨已經歪到好犀利咗。所以睇下尾龍骨，我擠你隻手喺度啊，一摸落去啊，喺呢個成個歪咗嚟呢邊嘅，歪到嚟呢度嘅。咁陣間咧就開始幫你練翻你一條筋啊，你係揼個腰嘛，你睇呢個腰啊冇錯，陣間啊嗱，你睇呢個擠喺度先，咁樣，依家點解啊？你擠住先啊，擠住喺度啊，定住個位先嗱，依家係俾一條筋拉翻鬆嘅啫，啊定住呢度。嗱，呢條筋幫你拉翻鬆佢咯。嗱，睇到冇成個，因為你一下咁跌啊，佢嗰個筋啊同埋個肌肉拉傷咗，所以拉傷咗咧，依家係咁樣插腰容易咗，我哋拉翻鬆佢嗰個縮位佢先。陣間教我哋運動翻呢個，因為嗰個筋頭腫咗，嚟呢度腫，呢度好腫，呢度腫就係練翻呢個位。所以咧就係練翻你嗰個尾龍骨啊，心啱歪晒嘛，咁我掂落嚟呢度一畫高低喎。2高低3 4，最忌4係響呢度同呢度啊，整到你腰都好唔舒服。好，二邊1 2 3 2，咚咚聲咗，勁咧我。好，呢個再嗱呢度畫咗先，呢個都畫咗先，尾落架啊，呢度畫咗先，再開第二擺。再俾佢開個尾龍骨嚟呢邊多啲嘛，因為你斜咗你呢邊嘛，所以再轉過嚟呢度。咁淨係噶嘛，再試翻。嗱，開始容易轉咗先，因為點解我幫你開翻個尾龍骨開翻去前多少，唔係俾佢咁勾住，你勾住啊，越整下第擺你越嚟越彎嘅，所以而家容易轉咗，再轉右，呢度全部都容易轉咗先。好，而家咧我要你打側瞓。有咁樣瞓？斜身打斜衰佛咁樣，冇錯。呢隻腳直，呢隻腳彎彎，隻手一，呢個就係執翻你嘅成豬尾龍骨啦。呢個前後咧係全部僵硬晒嘅，轉唔到嘅。呢個去後前面，呢個去後邊係硬晒，因為你個呢個成個彎位嘛，所以好高好成咧就係可以幫推翻鬆嘅。滴咗先尾落架。講聲啊！滴咗，所以一滴咗咧，咁你就睇下你嘅成個身體開始容易喐動先，冇嘢勾咗先。所以有冇嘢勾咧，一喐動咧就容易執你嘅手尾噶啦。好，再另外一邊方位啊，啱，呢隻腳直，咁呢隻腳彎彎，冇錯。呢隻手係小心啊，擠向呢度，因為呢個筋傷咗，同埋個肌肉傷咗，試下練翻個肌肉同埋筋啊。咁你睇呢個相反咧，又係僵硬晒喺轉呢個前面，後邊都轉唔到嘅，係點樣轉都轉唔到，全部最僵硬係喺邊度咧？係依粒、依粒同埋依粒，咁又要就係推翻正佢。一
同佢少少啊，滴咗啦。所以有一滴咗落去咩？嗱，呢個咧就可以喐波可以轉咗先啦，咩都搞。嗱，依家轉完咗啦，依家就係睇你嘅成個神經線嘅位啊，因為你唔係呢個腳都有啊，好睇上高啊，瞓直。啱咗。好，依家就係睇你嗰啲所有位啊，因為咁暫時啫，因為呢度係中緊。咧呢度，依家陣間幫你試。嗱，呢條筋嘅，呢一個價位係啱咗，係嗰個筋嗰條大筋同埋肌肉拉傷咗我哋，一挫一挫，全部挫傷晒入邊，所以而家開始淋翻佢先。好啦，試下啲筋啊，呢個位第3痛咯，呢個第4都好唔舒服咯，呢個第5，因為你尾龍骨彎到咁犀利嘛，所以呢啲心啊全部都塞晒咗㗎，呢全部棘晒，所以你喺呢度又係全部都棘嘅，好痛好痛好痛，呢個塞咗咯，同埋呢個塞咗，所以而家塞咗，你睇你腳腕啊，收落嚟彎啊，嚟到呢度，你落唔晒嘅，點樣落揼都好啊，我係叫90度，唔得㗎，唔靚㗎。好緊，超過6個手指位唔啱嘅。咁第二咧，呢個腳嚟呢邊咁樣開咧，又係開唔晒，好唔舒服，係唔舒服喺呢度高啲，落唔晒。咁呢個腳咧，直多棘咗的，咁啊再睇你呢邊第3多痛，第4多痛，第5呢度同埋呢度最唔舒服咯，同埋呢粒呢個又係棘咗。依家棘咗係嚟到呢度，又係點樣撳都好啊，撳唔到落去嘅。同爭6個手指，全部都係個尾龍骨高低嘛，嚟影響到咯，所以影響到你嘅腳呢度開咧，都係有骨字咗嘅，骨字同爭5個手指落唔到，再一膝頭哥。好啦，依家就係幫你執翻你嘅盤啦。頭先同你講，你盤一個高低嘛，所以影到你尾龍骨一個 Y 型嘅。依家就係執你嘅盤位。1、2、3同埋4，啱咗，膝頭哥啊！1、2、3、4 ，very good，另一隻腳啊！1、2、3、4 ，very good，另一隻腳！1、2、3、4，啱晒咗。頭先做咩咧？乜嘢冇就係調翻晒你成個嗰啲盤個位啦。所以一調翻咗盤位，而家睇下個尾龍骨第3、第4、第5錯個神經嘅。所以你睇呢個位置撳翻落去，唔同咗喎。第4舒服，呢個第5叮叮嗱，呢個個高低啊都平咗好多，咁耐冇痛。咁你睇你收腳收咗幾多啊？嗱，呢隻腳頭先困擾啲嘅，依家落開。哇！剩翻4個手指，3個手指，2個手指，按落去都幾好玩下喎。所以頭先呢個擘腳都係困擾多少啊？依家咧，咇咇咇咇咇咇咇，幾容易從呢度到呢度，自己開都開到晒。呢度冇嘢棘咗，冇嘢棘。頭先呢度哇爭好多，掹字係咁再耐啲唔整佢啊！越個年紀越上越多病痛走出嚟啊！咁你呢個手咧係唔係病痛？係唔小心跣到，戚到個肌肉同埋筋拉傷咗，所以個價位係啱咗甩咗。同埋你頸咧印度嗰度剪頭髮正傷咧，依家執翻咗，所以你受到輕，咦係喎鬆咗，但係個肌肉嗰度傷咗，我比起我休息，陣間教你少少運動嚟鎖翻靚嘅啫。喺屋企有運動啊？屋企運動教你多少啊？嗱，呢個第3，呢個第4，呢個第5。咁呢個坐個神經，呢個全部都舒服咗。咁你睇你隻腳。呢個係咩？肌肉同埋筋啊？呢係咁樣撲嘛，佢挫一挫，呢度推咗上去嘛。咁有一個有條韌帶噶嘛，嗰條韌帶拉傷咗，同埋一條筋都拉傷咗。肌肉啊，背下拉，我係叫撕裂啊，撕裂咪叫拉傷咯。所以你依家平常你一個動作做唔到，因為你三個動作做到，但係你一插腰動嚟又酸，就係我推翻個肌肉上去先，俾你鎖翻靚氣，咁就得噶啦。咁你睇隻腳彎啊！彎嗱，到邊度幾輕鬆？呢度揼到嚟呢度，
4個手指、3個手指、2個手指，大大摁到咗喎。頭先抹腳又係困擾嘅，依家喵係咪呢個起碼三角形咗先咯？三角形咧，咁你尾龍骨唔會咁彎啦，開始有個彈性咯，攞翻直，咁你嘅頸全部都啱噶啦。咁膝頭哥舒服咗，依家執靚啲俾你啊！全部執靚靚嘅，等你過翻一個2026個健康年，馬到功成啊！我最緊要係呢冇錯，因為你嗰個凳傷，因為啱咗係有個啲嘢都攞唔到啊！好彩係左手啊，係如果你右手係激死你啊，功都冇得做啊！好彩呢幾日咧休息，係如果冇休息，我睇你好家唔好啊。所以起碼聽日後日冇做咁多咗嘛，冇做咁多，起碼休息3日，你3日照顧好好嚟啊！係個肌肉一實咗，你好容易做事咗。最驚你係忙，哎呀唔得啊，好多嘢喺度，又冇你休息啊，好佢個肌肉好艱難恢復翻。認識咗我好耐啊！識咗我好耐啦。唔係識咗睇你周不時睇你嘅 Facebook。跟咗我好耐啊！一段時間仔，睇我點樣虐待人。一整出嚟揾我先啦。啱咗一。咦？開翻你嘅尾龍骨嘅尾位咯。開鬆晒。哎呀一。咦？同埋喺呢度。開晒。所以個盤開翻平均線咧，呢隻腳好輕鬆，開晒啦。呢個好輕鬆多，開晒啦，證明你嘅腰骨個平均線係準咗啦。咁第二咧有一收，去到前面都得。呢個一收，去到前面都得，舒服手好多，好似電車咁樣，我試試啊。好啦，呢個最重要啦，執翻你所有個病徵啦，我叫咁樣啫。依家咧就係執翻你嘅頸啦。頭先一執你嘅頸係好似全部都舒服曬，一執翻靚啲，因為你個呢度全部都彎嘛，你嘅頸已經係西咗一邊好耐㗎啦，所以執翻靚個位先。好 ，Mr. 放鬆啊，唞氣放氣。再唞氣再放氣，冇錯。感覺到成個身體要動喎，落到你腰骨啦，就係腰骨彎彎曲曲個位置喺度咯。哇，聽到喎，咚咚聲咁嘅少少啊，開晒。哇，聽到喎，咚咚咚，落到邊度？落到你成個囉柚嗰個尾龍骨歪嗰隻，公公，如果好似有一個彈性咧，係有俾一個彈動力先，起碼有個 flexible 咗，有喐動性力，咁你容易直咯，咁嘅意思啫。所以頭先一泵咗落去啊，咗好，一泵咗落去，你聽到啲聲喺依度咚咚咚咚落到呢個腰啊，咁你睇呢隻腳熱嚟就熱，輕鬆晒，熱嚟熱。輕鬆晒，所以乜呢個身體咪全部我執翻正咯。咁你睇呢隻手將個腰啊，咁樣揼掂一掂啫，呢一掂嗱。咁呢個係其中之一個運動喺屋企，呢一側叉係腰啫，呢個叉字。咁你感覺到嗱，呢個係平嘅，呢個頭先直頭唔收得嘅，直頭唔知放都放唔到。依家咧放得到，但係呢個肌肉仲未夠力啫。依家係啱咗位，仲未夠力啫，係練翻個肌肉。依家揼住個腰，咁揼住個腰，咁呢隻手咧盡量係咁樣開。每日呢啲嘢分二。分字做比較好啲先，做完咗啦，你覺得鬆咗啦，你就企住。係如果你一揼，你咧係分字，你跟到個床位嘛，你跟到床位，你知道你開幾多伸幾多嘛。咁你呢個揼完咗係喎，你再呢個手咧就開始放翻高少少，先再高啲，又再落，有一個彈性喐翻。係如果你一揼咗咧，分字先，分字做晒呢所有動作，一分字咗，到一起身。到你一坐住，一揼到，咦係喎，冇痛咗，即係肌肉係平均線啊，係我哋再俾佢康復翻起一個肌肉嘛，所以而家係走咗嘛，所以嗰時你整到攞又唔得，托又唔得，放嘢你一定要咁樣轉過嚟攞嘅，你咁樣唔得嘅，你成個手好似唔知點樣，好似半邊殘廢少少，所以嗰時你想揼啲，哇揼又唔好話嗰攞電話都加人攞。嗰種有時攞電話攞荷包攞唔到嘅，所以係有銀帶拉傷同埋咩？依家啱咗咧，就係訓時做呢個運動做慣咗啦。一做咗係點樣咧？好簡單，搭住個腰咁貼住個身就得噶啦。貼住個身係做乜嘢？係俾翻起啲筋拉翻鬆嘅。到啱咗啦，到你一坐低，係如果你一坐低咧，呢個咧就比較平嘅，呢個少少咁樣先嘅。冇相干，係慢慢要直嘅，一直咗咧，證明你嘅心肌肉啱晒位嘢咯。少擔心。好啦，而家坐翻起身啦。向個邊咧，
我檢查翻你嘅所有神經線，頭先痛到命都冇啊！嗱，呢一掂落呢度一，呢度冇痛咗咯，呢個好重要嘅。一冇痛咗，二，哇，全部冇痛咯，三，四，五，你睇下頸啊，好輕鬆可以轉到90度咗，可以轉到90度咯。第三咧，呢個上落咧可以上，哇，輕鬆。頭先係睇到嗰個窗簾半一，依家咧開眼可以睇到我兩張相啊，Chris 喺我前面，所以證明係平線咗咯。咁你睇呢兩隻手嘅平均線咧，呢兩隻手好輕鬆咁樣上，嗱，冇拉字啦。呢個第二咧，咁樣上打落我頭殼又得咗啦。咁第三咧，呢兩隻手轉去後邊，轉後邊呢個有多少？少少拉啫，但係咧，佢轉得到後邊咗啦，係有拉，因為嗰條韌帶仲未夠鬆啫。但係每一種痛同頭先嗰種痛係唔同晒咗啦。在依度嘅咁樣反手咧，全部都輕鬆晒落。好，依家試下企起身一陣啊！嗱，企字啊，好 ，Mr. 嗱，依家個手係咪？嗱，咁樣跟住我咁樣上嘅。啱。依家睇啊，因為點解我響床咧？依個一床咧，佢就依個容易推你前面嘅。嗱，依條肌肉傷咗嘛，未我真係響床頂住咯。係嗰個床嘅肌肉依度勾咗，啱咗，依度鎖翻，依度鎖翻實咗，咁你嘅手容易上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企住咧，你一定係插緊個腰先，插緊個腰啫，咁樣推落下底。自己推啊！啊，咁樣一推一定位一嗱咁樣啊，一定字一，定字有位啊，咁樣定位啊。但係佢嗰個床咧比較好啲。嗱，你睇到呢度全部肌肉。依家位置全部啱咗，係個肌肉傷咗啫嘛，所以有一個我哋叫甩臼。咁樣意思講，我喺屋企嚟講就瞓字咁。瞓字咁樣，瞓字啫。瞓字咁樣手咁樣整啊。K 字咧又係嘛？K 字咧就我用一隻手嚟幫字先。頂字啊！一頂字一推咗你前邊一陣啊，咁樣。自己推啊！一撐咗落去啊，又定字位先。定字位。一定字咩？係俾呢個位唔會咬佢咁多，係鎖翻你呢個位，俾呢條成個韌帶拉翻，俾你扯翻有力啫。意思喺 K 字，我咁樣做啊，咁暫時啫，係如果你 K 字係咁樣，如果你瞓字好簡單，乜嘢唔使理，舒服啲咯。好啦，好坐低先啊，有嚟，好啦，影翻張相先，同我 Mr. 一齊，Mr. 放不拉光咩嘢？正雙嗰個韌帶同埋教位甩臼咗少少。